咁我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嘅Toronto Korean Festival 啦。咁以前呢個嘅活動咧係叫做 Korean Harvest Festival， 呢個嘅叫做多倫多嘅韓國嘅呢個嘅豐收節。咁好多人都知道啦，其實韓國嘅文化都係受中國文化影響啦。咁佢哋都有農曆嘅嚇，佢哋都會係計農曆。唯一唔同嘅地方就係呢一個嘅8月15咧嚇，我哋係叫做中秋節啦。喺韓國嚟講咧，佢哋係一個叫做豐收節嚇，類似我哋北美嘅感恩節咁樣樣。因為佢舉辦嘅時間咧係好接近8月15嘅，即係農曆嘅8月15。咁但係而家去到呢個時候咧，搞下咧就索性就叫做韓國節啊 ，Korean Festival。今次嘅韓國節咧，同以往有少少唔同啦。咁喺疫情之前咧表演項目係多啲嘅。咁今次咧就表演項目就冇以往咁多。咁但係美食方面反為多喎。當然啦，呢個叫做韓國節啦。咁亦都有好多嘅韓國嘅小食，但係佔嘅部分咧佔嘅比例咧就唔係話最多。咁啊，韓式嘅小食方面咧，我見到有啲嘅 kimchi 嘅一啲嘅 pancake 啦，咁有一啲嘅類似年糕嘅一啲嘅小食啦。咁我就揀咗一款幾有標誌性嘅呢一個嘅韓式嘅熱狗。咁我就揀咗呢一個嘅薯仔嘅呢一個款式。咁佢韓式熱狗咧，咁佢就加咗一啲嘅薯條。呢一個嘅韓式嘅薯條同我哋去麥記或者一啲嘅美式嘅快餐店食嘅薯條係好唔同嘅，因為我哋食慣啲薯條咧係加鹽係鹹啲嘅。咁我發覺係韓式嘅一啲嘅薯條咧，佢係比較甜嘅。咁可能我係去親韓國嘅一啲嘅餐廳咧，咁我唔會去嗌薯條啦。咁今次都係第一次去食一啲嘅韓式嘅薯條。咁其實嗰個熱狗都幾好食嘅，我覺得。因為佢有一啲嘅薯條粒整喺上邊啦，咁又加，其實佢好多醬俾你揀，咁我就揀咗茄汁同埋呢一個嘅honey mustard 呢一個嘅蜜糖芥辣。咁之後咧我就揾咗一啲珍珠茶飲，呢個唔係奶茶嚟嘅，呢個係生果茶啦。咁呢個生果茶係一個青檸茶。咁呢個青檸茶咧就有好多片嘅青檸喺裏邊嘅。咁我哋平時去港式餐廳港式茶餐廳啦，咁去飲檸茶，咁佢都會俾2塊至3塊薄薄地嘅檸檬俾你篤嘅。咁今次呢個青檸茶咧，咁我諗佢係差唔多成個青檸切片咁樣擺咗落去。咁我又加即係要求加呢個珍珠啦。咁啲珍珠就擺喺底。咁我發覺咧，你用飲管去吸嘅時候咧，咁其實都幾唔就嘅，因為都幾難篤嘅因為佢好佢都切得幾厚，我覺得係嗰啲青檸。咁嗰啲珍珠就攝咗喺底咁樣樣，咁飲起上嚟啦要啜啲嗰啲珍珠出嚟咧，唔係咁容易嘅。咁留意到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嘅美食專區咧，咁係有酒賣啦，一啲我諗係應該係啤酒啦，或者係一啲嘅燒酒啦。咁喺根據呢個法例啦根據呢度嘅法例啦，咁你唔可以係隨便揸住杯酒周圍走嘅。
咁我就見到有一啲人士啦，咁就拎咗啲酒類嘅飲品行出咗呢個嘅美食專區。咁頭先亦都見到一啲嘅警察巡邏嘅時候咧，咁就勸喻佢哋要走翻入去呢個美食專區嘅嚇。因為通常我哋飲酒咧就都應該喺餐廳或者一啲嘅食肆裏邊去飲酒。咁如果係呢一啲嘅活動咧，咁應該留翻喺呢一啲嘅美食專區咁樣就比較適當嘅嚇。咁仲有就係我覺得今次呢一個嘅 Toronto Korean Festival 都保持到嗰個熱鬧啦，亦都覺得個氣氛都仲喺度。咁尤其是好多啲好年輕嘅朋友咁樣，因為佢哋好中意跳 K-pop。咁我頭先去舞台嗰度，亦都欣賞咗一啲嘅 K-pop 呢個文化咧，對於呢一個全世界都影響幾大嘅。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希望下一次咧可以再有機會咧，介紹其他一啲嘅新奇嘅嘢俾大家睇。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嘅咧，記住 like 下呢個 video，仲有 subscribe 同埋撳下個鐘仔啊，係咁先。